呢個冇咁勁，不過唔好食，冇雞冇尋日嗰個咁好食啦，冇嗰個琴日咁好食。嗰個真係好食嘅，嗰個真係好食，再攞羊肉嚟炒嘅。係啊，就得海底撈喺度。淨係得海底撈咯。咁你如果係有問題，海底撈都唔開得噶咯。嗱呢啲咁好似一夜之間疫情都未有咁樣走晒，我見到下邊有個人行啊，仲有個無菌蛋。哦，佢話呢個要拌米飯，同埋仲有個湯。嗱，件肉喺度加熱緊啊，飆緊煙啊，係嘛？你第一嚿？嗱，你夾一嚿啊！早晨各位，我哋又瞓醒啦。因為琴日好攰啊，所以咧瞓得比較好。咁啊，第一個事情，第二個事情咧就係、係啊，我哋嚟食自助早餐話，不過咧因為可能地處呢個旅遊區啊，所以咧係會比較細嘅地方。咁另外咧，最重有一件事情係點咧？就係、我哋今日就會離開南昌㗎啦，因為琴日咧今朝瞓醒覺咧，我哋發現我同老婆都係喉嚨會有少痛。咁我哋去諗咩原因？應該就係琴日嗰餐燒烤嘅。同嗰啲辣粉應該冇關係嘅，燒烤嘅啫。因為我都食咗幾日辣嘅，對比之前嘅咧，其實我哋琴晚食嗰啲唔算太辣嘅，應該就係個燒烤，但係個喉嚨痛係好輕微嘅啫，即係有感覺嗰種。咪飲翻啲咩豆漿嗰啲就得㗎啦。係啦。即係食啲水果㗎。係啦。咁啊呢啲樣我哋嘅早餐啊，食飽之後我哋會揸車走㗎啦。有呢個係有牛奶啦、麵包啦，呢個係拌粉嚟嘅，咁叫咗話微辣㗎啦，已經係咁㗎啦。咁仲有個小雲吞，小雲吞係老實講啊，真係唔夠尋日嗰啲。係啊，尋日嗰個靚啦。係啊，好鬼好食。呢個係我喺呢度見到最一般嘅一份啦。咁啊當然係酒店自助早餐係咁㗎啦嚇。嗱，包括我之前喺嗰個美食街啊、早市嗰度咧，都係要比呢個好，實話實説嚇。同埋嗰個羊肉炒粉好食。係，其實就係嗰個燒烤。水仲加埋。羊肉。唔係，因為食燒烤嘛。食燒烤。咁跟住嗰啲辣椒我哋頂唔到。咁啊食早餐勞碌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咁嘅。揸車原先有諗過去吉安嚇，睇情況嘅，因為冇所謂嘅，都係往嗰個方向過去嘅啦。咁但係咧，應該係會去贛州嘅。之前我去過，其實都幾舒服，幾好行嗰度，又有大商場，又有旅遊景點，旅遊景點仲唔使錢。係啊，我都去過啦。佢嗰度幾好㗎。呢兩度我都去過。贛州你去過咩？去過。係嘛？南昌、贛州、景德鎮。哦。但係我仲要去埋景點。去埋三清山。同埋嗰啲鄉村旅遊嗰啲。咁如果贛州好玩，因為今日係星期三，咪我去過㗎啦。星期三、星期四晚我哋就喺星期三喺贛州，星期四晚可能已經翻清遠。不過就算唔翻到，我試過啦。韶關係嘛？都得嘅，冇錯。如果你今晚去贛州，你就聽日去韶關。可以啊。去完韶關啊，就喺清遠啊食隻雞啊，翻廣州。係可以，又得。如果唔係，我都係食埋個包先至食個粉啦。其實人哋咧，唔係啊，佢爆炒啊。唔係，係啊，嗰啲小炒好食。琴晚我哋翻嚟嗰個司機哥哥同我哋傾，又係傾咗好多，都幾熱情嘅呢邊啲人。西小炒。因為嗱，我哋去睇一個地方啲人咧，急唔急躁，即係佢啲心情係點咧，就知道當地經濟如何。因為如果佢揾錢好艱難嘅，又或者係過得好唔如意、好辛苦咧，其實佢脾氣會好差。尤其的士哥哥幾個都幾好嘅。幾個幾好傾啊！包括我之前嗰幾個好好傾啊！還可以啦，係啊，都冇正正式式同大家睇過樓價簡單望下啦，大概個方位係點啦。
唔係，你話我哋呢度住喺騰陽閣附近啊，6萬幾蚊啫，唔係更正，係6000幾，真係講到自己都講錯，6000幾蚊。咁會唔會近江邊會貴啲咧？愛國路8000，而家講緊8000係一平方，係唔係一間啊？一間就不得了啦。大市場，紅城大市場9000，哦，有性價比啊！係有地鐵有地鐵㗎，佢有地鐵。咁啊嗱，我翻嚟江西呢邊咧就稍為貴少少啦。咁啊呢邊咧就因為新城區啊嘛，咁我見到最貴15000啦，呢個15000係嘛？咁我哋仲有個16000，咁啊撳去16000睇下咩？為什麼要16000啦？佢啲小區嚟嘅，嗱16000就咁噶啦。147萬，呢個係暫時我揾到，呢個就貴啲，18000。呢個應該學區房嘅，係嘛？嗱，咁啊江邊啊呢啲樓咯。咁我哋呢個旅遊區附近啊冇樓盤嘅嚇，大士院咪就係琴日我去嗰個老城區嗱，第度唔知啊嚇。琴日嗰個老城區就似好舊嘅西朗市場咁上下，可能再舊啲嘅，去到咁嘅價錢啦。哇，23萬咋？23萬嘅喎。23萬可以啊，省會城市。省會城市，你唔好理佢幾舊，啱唔啱啊？起碼係一間屋，有得揀。有地鐵。半步街嗱，40幾萬啊！咁你有個竇啦，起碼有瓦遮頭啦。哇！呢個仲交關，呢個係咩嚟㗎？98年啊，樓12萬都有喎，真係買個竇嘅啫喎。佢唔係喎，嗰啲舊屋改造嘅啫嘛。舊屋幾多？90年代嗰啲。係啊，起碼有個竇啊，係咪先？98年嘅，仲新過我哋住嗰度嘅，冇電梯8樓，硬上去，咪咁啊10幾萬喎，黐線嘅，你想點得㗎係嘛？20幾萬咁樣，即係我哋琴日去早市嗰度嗰個附近咧，8樓。如果按我琴日喺高鐵站同大家所講嗰個工資收入，大概人均係6萬蚊一年嘅話咧，咁你維翻就5000蚊個月啦嚇，咁再加埋稅費啊各種咧，我當得4000，好未？4000平均啊嚇，咁買得起先頭嗰啲，即起碼有得揀咯，係嘛？咁你最緊要有咁大嘅頭，戴咁大頂帽嘅啫。呢度啲帽都唔係好大頂。因為見到對面江嗰啲都係萬幾蚊，作為一省會城市有地鐵其實咁幾好，咁啊生活開心，唔會冇得揀啦，好多嘢呢度又有大商場咧，又有山姆啦，有山姆嘅呢度係，咁啊仲有機場啦、高鐵站都有幾個嘅，4個。好勁啊！咁樣東南西北好似係，唔係冇北係機場嚟嘅，中間有一個，市中心有一個，全部都係有地鐵經過嘅，好似係，包括機場。今晚可能揾啲唔好太極。佢非常清淡，今晚食客家菜或者潮州菜，好嘛？潮州菜清淡啊！咁雜我都有少少。燒烤啊！大燒烤。嗰個炒粉好好食啊！爆炒幾鬼香，炒起嗰啲辣椒啊，嗰啲洋葱，又香又辣，有啲鹹。佢係炒，佢唔係淨係拌，係嘛？因為呢啲嗱，譬如今日我哋見到啲，包括琴日見到嗰啲，咁勁啊！佢都係撈咗嚟嘅嘛。就係炒，即係好食咯，好食之後就係搞唔掂，因為佢仲要揾啲辣椒嚟爆起嗰啲料頭咁樣。
都係有少少辣，不過冇咁勁，不過唔好食，冇雞冇尋日嗰個咁好食啦。冇嗰個琴日咁好食。嗰個真係好食啊！嗰個真係好食，再攞羊肉嚟炒咧。32蚊，我記得。係啊，抵食啊嗰個，成個粉都飽。尋日係最抵食就係嗰個粉，其他啲就一般啦，好一般啊。一般，就算冇咗都唔可惜。咁啊，係嘛？就係嗰個炒嗰個羊肉炒粉嘅好食。另外咧，佢哋已經即係適應到自己一個旅遊城市啊，所以我哋遊客嚟到咧，叫唔辣咧，其實佢哋都習慣嘅。以前唔得嘅。係啊，唔得啊！嗰時10幾年前嚟過，哇，辣鬼到啊！叫唔辣都冇用㗎。辣到你啊發呆啊嗰時啊！而家已經係算減。其實等於咩意思咧？等於我哋廣東人見到佢哋外省人食慣辣嘅嚟到廣東，雲吞麵都會落辣嘅。雲吞麵點解落辣㗎？你諗唔通㗎嘛？對於佢哋嚟講，你唔落辣點食啊？呢啲咁嘅道理嘛。而家已經好咗啦。嗰時10幾年嗰時食宵夜，又係食宵夜。咁啊先食嗰啲毛豆嗰啲啦，咁啊殺嘅嗰啲，食完毛豆之後有好多燒烤嗰啲又係全部辣。佢係睇上去唔辣。因為後期咧咪都去咗好多地方嘅，10幾年前嘅。老婆話呢個幾好食，其實我幾中意食呢個。你叫一個啊嘛？唔叫佢食咁飽做咩？呢啲上海小雲吞咁，一般啦，呢個整得都一般，但係佢唔辣，佢唔辣。OK 啊。同埋佢有想要有啲湯湯水水熱嘅嘢。冇你要湯湯水水。所以佢食咗個粥，可以清下啲腸胃。因為你今晚仲有一日，今晚睇下嗰度睇揾啲咩食。牛肉火鍋嗰啲有冇食？實有啊！食3杯雞啊！嗰度3杯雞好好食㗎，最好食就係嗰度嘅3杯雞啊，唔辣㗎，即係佢點綴嘅啫。但係今晚食3杯雞，上次食過已經好滿意。我哋上嚟上邊行下，係啊，好熱啊！咁啊呢度係做咩嘅咧？呢個江景平台。琴晚太攰啦。又攰啊！喂，呢度個風景係幾靚嘅，同埋嗱，你好震撼嘅。嗱，嗰個景區嗰度嗰棟樓，咁啊朝頭早係可以俾車入得到嚟嘅。我呢一個係嘛？至於呢度咧就叫滕王閣啦。咁啊，我哋呢度叫江東啊，嗰邊叫江西啊，真係江西啊！嗰邊就係江，呢個鑑江嘅西面係好闊嘅，咁同埋仲有啊，所有高樓大廈咧就係喺晒嗰邊嘅，咁啊呢邊都有，都係大概唔夠嗰邊多。CBD 係啊，佢哋嘅雙子塔啦，哇！不過今日啲天氣差啲啊。CBD 有啲霧霾。有啲霧霾。晚黑睇依一個滕王閣啦，着晒燈咁樣。我哋就唔覺啦嚇，都好曬。離遠望過就仲靚啦嚇。好多呢一種建築嘅。咁佢仲有小食街嘅。新起嘅都係。咧沿住個江邊一路行咧，嗰個方向就係地鐵站嚟㗎啦。咁啊江邊咧都會有人唱下歌嘅，喺度玩下行下咁咯。但係夜晚咧呢條路咧就會大塞車。如果有觀眾真係好想嚟嘅話咧，就一定要避開呢一條路大塞車，係塞到你懷疑人生，根本喐唔到。琴晚嗰啲都已經係大學生，呢啲叫研究生啊 master 嚟嘅，係完全喐唔到嘅，就係咁啦。咁啊鬧人啊嗱，你點啊嗰啲，全部都喺度見得到。好曬，我哋都揸車走嘅，係。咁啊酒店就喺呢度，近到咁交關。
另外咧，呢度仲會有夜遊㗎，船啊，坐船夜遊，不過比較貴，110蚊。我咧真係好多小朋友啊，放暑假嚟玩啊！先頭咧喺個酒店房啲僆仔跑嚟跑去，都冇乜所謂嘅。不過咧有一個走咗入去嗰個消防通道鎖住咗，要叫人救翻出嚟，好搞笑嘅。我哋退房啦嚇，望一眼就算啦。所以點解咧夜晚咁多人就咁解啦嚇？呢度咧以前係酒廠嚟㗎，呢度以前酒廠嚟嘅。我哋喺度落翻去。好啦，咁我哋係離開呢度啦，都總體上都幾有驚喜嘅，試到啲未試過嘅嘢咯，因為你嚟過啊嘛。我嚟過啊，最主要。係啊。同埋咧，啲城市都係差唔多嘅，所以就冇咩感覺，所以就即係再去嘅景點都係起個廟啊、起個角啊咁樣嗰類咯。尋日咧，我哋咪行過喺嗰度。即係嗰個類似永慶坊咁嗰個街區嘅，都聽到有啲廣東人講，佢話個個城市都差唔多㗎喎，係咁啊！呢種感覺，個城市都差唔多。要唔同啊？咩西藏、新疆嗰啲咯。係啦，可能要去到咩西藏我哋去唔到啦，海拔太高。係新疆啊嗰啲，可能去到新疆嗰啲有啲咩西寧啊嗰啲咁啊，有唔同㗎啦。其實正常嘅，係啊，都係差唔多咁樣，因為佢要省會城市啊，強省會啊嘛。係。逢係省會城市都有地鐵嘅。呢條隧道我又睇唔明佢點解要起條隧道。佢琴日嗰個司機哥哥講，的士哥哥講，佢話咧，因為嗰個滕王閣佢係不能夠話拆咗佢。過到嚟江呢邊啊嘛。未過江呢邊仲係江東，即係舊區嗰邊。咪呢條隧道都幾多車幾密車㗎。嗱，如果呢條橋行得到嘅，琴日就行呢條橋過嚟咯，但係行唔到啊嚇。你20年前靚咗好多。咁好正常㗎啦嚇。肯定啦，大佬。我成20年。15啦，個女啱出世嗰陣，係嘛？15年左右啦。15年咧。15年左右嚟過一次。係。嗰時嗰種感覺同廣州差好遠。即係個差距係非常之大。但係而家嚟到咧，就覺得佢比廣州仲靚嗰種感覺。係。因為廣州冇變過咧，老城區。係。冇我琴日去嗰個老城區都好舊好殘嘅，但係就廣州好舊好殘嗰啲清朝嗰啲。清朝嗰啲啦。呢度咧就暫時我未揾到嚇清朝嗰啲我講。其實好多城市都靚過珠三角嘅已經。真係。冇錯。廣東啊，靚過廣東好多嘅。你睇下佢啲搞嗰啲環境啊，各種比廣東搞得靚。咁啊，當然都咩嘅，廣東就。都係嗰句，明嘅都明㗎啦，明嘅都明㗎啦。意思就係係啊，因為佢係啦，佢好多條路都要寫廣州路啊，咩東莞路啊、佛山路啊咁樣。即係你嗰種政策係咁啊，你要全國咁嚟發展，咁冇辦法啦。咁啊，廣東只能夠排頭兵。係啦，先發展咗人哋先咯，就係咁樣啦。咁你再慢慢嚟咯。如果唔係，你全世界嘅人、全中國嘅人都去晒嗰4大城市，又唔好，唔係一件好事嚟嘅。係啊，因為佢要強省會，就要等佢自己省嗰啲人就去翻省會城市打工，生活各種。係。就係依啲啊，因為國家政策係咁樣。國家政策係咁。係啊，人哋諗嘅嘢同我哋諗嘅。咁啊，其實除咗嗰4大城市以外咧，慢慢都開始見到有其他城市發展起身，有自己嘅亮點。譬如話安徽省咁啊，佢科技好先進嘅。係啊。山東省咁啊，喺北方嚟講咧，佢經濟體量係好大嘅。係啊，嗱，譬如你而家咁樣都發展得咁靚咁樣。係啊。真係嗱，你對比中山咁樣，哇！真係靚好多。係啊。咩珠海中山啊？點解成日話中山係宜居城市？就係佢有得咁嘅環境，但唔多人啫嘛。好多嘅。係呢度幾鬼多人啊！係啊，可能深圳就唔得。深圳唔得，仲有好大段距離。係啊，係啦。
而家深圳仲有底蘊嘅，唔係淨係表面。深圳冇好多人去嗰度做工揾食。一嚟嗰時，我哋都見到好多嗰啲咩佛山路、咩東莞大道。有嘅新疆都係咁嘅，佢收到嘅即係財政轉移啊，各種財政轉移就會寫翻你當地嘅路名咁嘅，好似安徽又有。唔係安徽唔會，安徽又有錢，係嗰個叫咩貴陽啊？貴州。貴州。即係佢先搞到佢嗰啲城市一個強勁嘅省會先。幾靚啊！又洗車又成咁啊，係咪？幾靚嘅係。同埋我哋冇拍嗰個夜景，嗰個司機講嗰個。有無人機啊！係無人機表演啊！亞洲第一夜景定乜鬼？咁犀利！亞洲第一夜景啊！唔係喺香港嘅咩？中國第一夜景。中國第一夜景唔喺上海嘅咩？佢話攞個獎嘅，佢話嗰個夜景啊，城市夜景啊。因為佢多咗嗰啲咁嘅滕王閣嗰度。即係嗰個司機話攞個獎啊嗰度。嗱呢條路咪聽講話係好似學習啊，唔好講模仿，冇錯啦。嗱一路開咁樣啊。知唔知啊？似深圳。係嘅，冇燈啊嘛，爽好多嘅係。不過就窄啲，深南大道闊啲，好似係。深南大道最左線唔俾一個人開車行嘅，多人就得。呢度就冇管得咁多㗎啦嚇。其實咧係佢冇辦法係要咁樣做。係。如果你話對比10幾年前我哋嗰時嚟過，哇！真係差好遠。爭好遠啊！係啊，發展飛快啊，應該講。我都去過萬象天地咧，都好旺㗎。係啊。咁樣其實先啱嘅，如果唔係啊，你如果咁樣計啊，你上海啊，全部扯晒嗰度咁掂啊！你扯晒啲人口去嗰啲度咁啊，哇！4、5千人咁啊，4、5千萬啦，4、5千萬人咁啊，你點辦？4、5千係啊。過億咁樣，咁你廣東幾億人咁樣，你要搞唔掂，所以就係要發展強省會。係。好似深圳發展好，咪帶下翻去湖南咁咯嚇，都有道理。係啊，即係你湖南咧就長沙咯。咁啊，另外咧，其實仲有樣睇唔到嘅，南昌其實工業都好發達嘅，因為早期啱見過嘅時候咧，佢哋係工業都係比較好嘅，喺南方做得嗰啲咩飛機大炮啊，好多都係喺呢度有工廠㗎嚇，即係都有啲底蘊咯。另外明清時期咧，佢哋呢邊啲讀書人都幾多㗎，即係讀得到書㗎。另外啊，湖北省啲人啊好中意嚟呢度，我見到好多湖北車，反而嚟到市區就見得廣東車少。有部粵 B 啊，住宿嗰度。我琴日喺酒店裏邊都見到有粵 E， 即係佛山嘅。唔知啊，南海定佛山定喺邊度就唔知啦。因為佢係廣東嘅隔離啫嘛，其實個省。其實3幾個鐘頭。8個鐘開車過嚟。邊皮我講啊嚇，都嚟得到㗎啦。好密嗰啲車，哇！但係佢貨車可以開入市區嘅，喺我哋後邊有一部好大嘅貨車。即係可以開入市區係，因為人哋嗰啲路夠闊啦，可以開入啫。啱。即係你廣州咁嗰啲路咁點開啫？點開啊？全部都單行線。如果廣州啊有呢啲咁嘅3車道、4車道雙向嘅，佢都可以開。係啊，貨車開入市區有咩所謂啊？同埋好多屋啊，見到佢哋起緊都，哇！另外啊，大家睇唔到前邊仲有個3腳雞啊，我哋會咁叫。喺度開緊喎，哦，成條路就俾佢頂住咗啦。呢啲係要管啊，即係你冇可能會喺深圳見得到會有咁樣嘅情況出現。嗱，你睇下，
係啊，真係怕佢。哇！呢邊起高樓大廈你睇，鬼靚其實佢都係一路起緊樓，新嘅梗係要靚㗎啦， 10,000蚊一方都要。係啊，我見到最貴18,000，哦大多數都係12,000，嗰啲啊可能有一啲啊爛咗未啊？有啲遠啲啊6,000，新樓，嗰啲啊爛咗未？我即係仲有爛尾有嘅。冇一條棍咁啊爛尾就？哎呦，嗱呢啲咪爛尾咯嗱，哦係喎係喎，我見到啦。都有啲爛尾樓，唔少。嗯，尋日我哋去嗰度又係有啲爛尾。即係嗰個叫蓮塘嘅地蓮方。塘嗰邊啊，唔係深圳嘅蓮塘啊唔係深圳。係呢度嘅蓮塘係啊。嗱嗰啲咪又哦係喎，都幾多喎又。因為佢如果繼續起，嗰條棍都拆埋啦。嗯。爛尾樓都唔少啊。都唔少，係喎係喎。鏡頭嘅左邊即係就有。炒樓啊！嗯。而家冇得炒樓啦，呢啲咁嘅爛咗未？佢連起嗰條棍都拆咗咯。嗯。嗰個天秤。係啊，唔知叫乜嘢。哇幾多棟吊爛尾臂喎！嗰個吊臂啊嘛。你冇人買嘅，佢咪唔咩咯？係啊。嗱幾長，好似用長過深南大道咁嘅喂。係啊，呢條路好靚。係啊，我開咗17分鐘啦，全程開80個喎。嚟到呢邊係車少啲啊，嗱冇晒你啲車，南昌都幾大平原嚟嘅喎，係冇咩山嘅喎。係冇乜山嚟嗰時，就有山，周邊就有山，周邊有山。好多添唔仲。係啊，你放埋城市，嗯以前都係咁嘅啦，邊度平原啊，邊度聚人嘅啦。係，但係嗱南昌就唔覺多山，即係一個城市裏邊起碼睇唔到有山，係啊，但係佢係有湖，佢好近，但係呢邊好靚，好近個大湖嘅。真係。哦，全季酒店喎幾靚，左前方啱先見到。係啊，哇！唔得個司機話蓮塘啊，哇！原來蓮塘都算差嘅咯喎。係咯，哇死！嗰個叫南昌苑啊。唉，真係。佢話啊，你哋去嗰度做咩？咁我個司機講幾好笑，我哋點解唔去得嗰度嘅咧？但係佢嗰度住都唔差。係啊，唔差，幾旺啊！又有地鐵，咁近有地鐵啦。如果咁計啊，真係廣州都係住得差。係，去增城咯，但係增城係個幾鐘啊，嗰度幾個地鐵站就到啦。嗱嚟到呢度就幾好啊，一盞燈都冇嘅全程。南外環高速，我哋應該就喺嗰度。哦，遠離市區了。遠離市區冇乜高樓大廈。係啦，呢度就好遠先見到有高樓大廈咯，好遠。佢都幾多隧道，有少少似中山，中山又係咁樣嘅，即係好多隧道，佢就唔使立交橋咁樣過。中山冇佢咁靚，畢竟仲係省會咧，係4條地鐵線喺度。係冇錯。同埋嗰啲建築都靚好多，係死咁起樓，係。好多爛尾樓。係。不過中山就冇咁多。中山冇咁多爛冇咁尾樓。多。中山因為佢仲有好多地方未開發啊嘛。係。仲耕田，你而家睇到人哋有耕田咩？至少我而家未睇到。再講下計劃先啦。而家我哋架車仲有70%嘅電，咁啊剩翻25左右咧，我哋就規劃入服務區嘅啦。總之咧，一路開，開到自己嗌攰為止。咁啊計劃就喺贛州住一晚。咁但係如果開起身都冇乜嘢，咁啊話唔定會翻去韶關都唔出奇㗎嚇。一切睇情況而定。咁至於嘢食咧，因為架車已經有即食麵㗎啦。咁可能會食
喺服務區食啲嘢咁咯。咁至於真係贛州嘅話，其實都好嘅，嗰啲三杯雞我仲係念念不忘㗎嚇。其實食嘅點講，江西嘅嘢都食得辣嘅人就會好喜歡，就會中意嘅，就係咁樣。如果玩嘅去嗰個三清山啊嗰啲，唔怕行山嘅話就三清山，仲有好多啊上饒啊，我好想去，不過唔去啦，有機會先去嗰啲，唔好一次過滿足晒。要體能比較勁啊！我嗰個係手扶梯上嘅。三清山？唔係上饒。哦。我睇 IG 嗰度就睇嘅咋。嗰啲得喎，手扶梯。遲啲先嚇，遲啲先。揾兩隻腳行嗰啲唔得，不過咁熱嘅天唔好行山。係。而且咧行山我哋冇咩感覺，唔係好中意。冇錯。好啦，唔講啦，我哋去到服務區先講啦嚇。嗱好啦，咁啊嚟到第一個服務區，突然間發現呢度咧，原來係冇唔係冇啊，係滿晒啊嗰啲充電，咁冇辦法啦，我就只能去下一個好近嘅，其實落高速咁啊。至於夫人依家咧，其實去咗洗手間咯，係佢呢個服務區咧，其實我啱先去睇過㗎啦，睇過2次添啊，仲排咗陣隊添。佢有幾個充電樁壞咗，呢邊咧就全部擺到冇咁啊！有啲充完電啊唔走，咁啊就算有工作人員過嚟咧都冇用，咁人哋真係充㗎嘛，係嘛？有部電車擺住，不過擺住嗰個位置咧又冇充電嘅，嗱全部都擺滿啦，係咪？嗱呢度有部電車，但係呢個唔係充電位嚟嘅，係咪？啊工作人員喺度叫人走，叫都冇用㗎啦，我哋落高速充啦嚇，佢都喺度周圍睇下㗎。叫都冇用㗎。OK，咁我哋而家就又改變咗少少計劃嚇，唔落高速充電啦。既然原來呢度咧係好近吉安㗎，咁咧我又揀咗嗰度有個特斯拉超充樁，咁啊仲有48公里就到而家續航啊夠嘅，係有 double 㗎啦，3倍咁滯，咁啊應該夠㗎啦嚇。咁啊30零分鐘就到，咁啊去下吉安啦。咁如果喜歡咪喺嗰度住一晚又得㗎，係喎。係啊，食得晏玩得開心嘅，咁啊住一晚都冇問題啊，好隨意嘅啫，我哋唔會減州，因為 book 咗房可以取消嘅啫，係嘛？其實我都想去吉安行下，因為贛州去過。嗱原先咧，我哋咪就諗住今晚去贛州嘅，其實贛州都去過㗎啦。不如直接去吉安。係第二件事情咧，就係嗱，我哋廣東人咧，其實好多都係宋朝嘅時候移嚟廣東啊，我屋企都唔例外，好正常㗎嚇。咁當時咧族譜上面寫就係嚟自吉安呢個地方。江西吉安，即係我哋1000年之前啦，我哋呢個姓氏。即係你係江西人。係啦，1000年之前冇錯，就係吉安啊，唔係江西添啊。中原嗰邊。唔係個個都係中原嘅。唔係我係河南嘅。個個都係中原嘅。河南省嘅。哦，即係河南省。係啊，中原地區啊嘛。河南啊。咁嘅。你哋係江西嘅。係啦。咁啊，所以去下都其實幾好嘅嚇。我哋先就去咗個洗手間，咁啊繼續後邊嘅路程。1.1公里後，向右前方駛出高速，往 S222吉安北方向行駛，走最右車道。江西吉安。到達吉安北收費站。吉安北哇，咁輝煌嘅呢個收費站。咁靚嘅個收費站啊！我記得呢度係豬啊，嗱豬唔係豬啊，請盡快走最右車道。如果冇記錯嘅話向右前方進入輔路，即將向左前。第一次嚟啊！1000年祖先就嚟過嘅。你又聽過？我連個名都係第一次聽㗎，名都未聽過。係好正常，經常會同安吉呢個地方調轉。我成日會以為安吉。安吉喺邊咧？其實我係唔知嘅，好似喺浙江啊，定唔知安徽咁嗰啲，我記得。呢個叫吉安啊，咁係南昌啊同埋贛州嘅中間嘅城市先能我哋開車大概2個鐘頭左右咧就嚟得到呢度㗎啦。其實南昌過嚟100蚊都唔使喎高速費，咁可能好多人都會過嚟呢度行下睇下。我哋係因為要充電。係。第二原先嘅計劃都係又想食飯，都有諗過嚟呢度嘅。都諗過嚟呢度嘅，原先嘅計劃都係嚟呢度嘅。都係好隨心所欲嘅啫，我哋。係啊。
咁啊，既然嚟得到江西，每日行南昌行2日就走嘅，係咪我喺先？高鐵嗰時，我聽過呢個地方，哦哇！我話咩講咩佢哋，哦，即係第一次聽。呢度都係有好多古舊嘅建築㗎，係啊，但個名我係全部唔記得晒嘅。咁另外咧，仲有台灣啊一個比較出名嘅藝人啊，叫歐陽娜娜，佢就喺呢度組織呢度㗎啦。不過就即係比我哋更遲離開呢度啦嚇，我哋係1000年之前離開㗎嚇，其實好耐㗎啦已經係。另外，如果大家咧喜歡三國嘅古仔啊，咁咧呢度啊古代啊就叫廬陵，係廬山個廬，陵就係幽靈嘅靈，廬陵咁啊好出名嘅呢個地方。我哋細個肯定係會玩下呢個三國志遊戲噶嘛，都會知道呢個地方噶咯。前面路段限速60。我一部車一部車都冇啊！真係。真係呵呵路口綠燈可過。唔係好多人，呢個城市應該唔多人。應該唔係好多人，應該嗱你南昌都係600萬，我斷估呢度冇理由多人得過南昌啩。南昌誇張啊人口。係啊！所有車道都可通行，前面紅綠燈直行。哇！呢條人邊大道幾靚喎嚇。咁啊，其實高鐵站就喺前邊㗎，前少少就係高鐵站。哇！都幾多高樓大廈喎，左邊，你見唔見得？都幾多。嗱，話説仲有8分鐘就去到充電，嗰度係一個好大嘅商場嘅，但係嚟到呢度咧，前後都係冇車啊！終於見到部車過。人少，人少，所以嗰種冇錯強省會就有個吸晒落去啦，吸啦嘛，係嘛紅吸啊嘛。呢100蚊高速費一陣就到啦。係啊，點解唔去南昌啫？冇錯就係咁樣啦啦。嗱，我唔離開江西啦，好冇？係啊我食唔慣咩都好啦，去南昌唔好，係啊，去贛州唔好。去嘅南昌或者係咁解啫嘛贛州，所以佢呢啲比較唔係好出名嘅城市，就可能吸走晒。其實咁係好事嚟，會好過全部走晒去北上廣深，其實唔係一件好健康㗎咁樣。佢因為國家要平衡發展啊嘛。反而而家咁樣先至係正確㗎。你要保證14億人有飯食㗎嘛。係啊。終於有個快遞哥哥啦。城市都好靚，不過人唔係好多。中間車道。所以咁少人㗎。係，一來又中午啦，中午咪熱啦，熱到唔出街啦。係啊，但係前面好多高樓大廈㗎喎，嗰啲住宅嚟嘅，我估應該係。好多高樓。因為成日爛尾樓嘅，又唔似係爛尾嚇，不過唔知嗱一排一排咁嘅喎。紅級效應，係省會嘅紅級效應呢啲係。另外吉安已經唔算窮㗎咯噃，喺江西省裏邊。走右邊兩車道綠燈，綠燈後直行。哇！呢條路嗰啲燈多到非常啊！終於呢度見得多啲人啦，因為佢有主幹道啊，可能係個城市嘅車出車入咁啊。綠燈，哇！嗰個綠燈，嗰個綠色真係睇到我睇唔清，可能太光。呢度全部都住宅啦，喂，好多都未賣出喎，我見到。係啊。左邊嚇。係啊，左邊好似好多啲公寓嚟曬出嚟。哦。你睇啲車就知啦，南昌啊真係多人嘅。你睇啲車流就知。係啊。但係城市係靚嘅。規劃都算幾企理。感覺有少少好似豪前面經過學哦，校，冇咩車冇咩人，但係個城市就比較靚。嗱，呢度又有大餐廳啦，如果唔係要去充電啊，呢度食㗎啦嚇，嗰度係嘛？係啊係啊。喂，要充電唔好話充埋電先。充咗電先，充咗電。充咗電啫。電緊要啊！係。因為你充咗電，你仲可以再決定。係。吉安菜，呢邊好似係客家菜㗎嚇。
好藍個天，一過到嚟呢邊咧又唔同南昌。南昌呢個天咧其實有少少灰蒙蒙請起嘅，步直行。好多因素啦嚇造成咁嘅。但係呢邊咧大家都見到㗎個天。今朝啊，我哋去睇個江邊嗰陣咧，咪見到哇灰蒙蒙一片咁咯喎嚇。但係嗱嚟到呢度，南昌同埋嗰個吉安之間先至灰啊，係黃啊，唔知點解，唔知點解，真係唔知點解，而家啲霧霾都唔識冧，唔知係點。唔知點解。有啲舊樓啦。呢度啊越嚟越近老城區係咪？已經係老城區嚟啦。左邊仲有希爾頓寬頻酒店。係舊樓。嚟多人啊！呢邊開始嚟開下電雞啊咁樣。減啲啊！嗱 D 啦，係啦，第4個字啦，應該就係唔係唔係個 G 啊。咁我哋都去咗幾多城市？解鎖咗。又解鎖。好，我哋喺呢度轉過去個商場啊！呢度會有商場嘅咩啊？係啊，啲舊嘅小區都未拆。500米後到達目的地，前面紅綠燈路口直行。呢度都好多嘢食喎500米內吉安名店係啊，嗰個喺嗰個高速上面食啊嘛。係啱。高速有咩食啫？高速就係食即食麵嘅啫嘛。韓國杯麵。有啲呢個都可以食係嘛魚嘅。今晚嚟食咯，或者因為等陣未必食得趕得切嘅，因為充電都要成個鐘，充完電成點啦，咁樣嚟到點食咧又？我哋行左邊呢條車道啊，個商場喺左邊嘅，我見到啦。呢度成條街都係食物嚟嘅，餐廳嚟嘅，係啊。咁同埋咧，呢度咧有一種食物叫小龍蝦，原來呢度係有好多嘅嚇。呢個養殖場。養殖場啊有。係啊，成個商場唔掂。我哋咧係為咗嚟充電先嚟呢個商場啊。我諗住咧有特斯拉嘅充電，應該就幾好嘅，但係唔好意思啊，其實咧只有面前嘅海底撈係開門嘅啫。咁啊樓下都仲有一間半間嘅。講下吉安呢度嘅資料啦嚇。吉安啊，古稱瀘陵吉州啊，咁咧係鑑江嘅中游啊。咁啊佢個名咧就吉泰民安嘅意思啊嘛，後尾改咗吉安，個名幾好聽啊嚇。係啊，我好中意呢個名啊。係啊，咁其實佢人口都唔少啊，原來有420萬啊嘅數據統計到25年啊嚇。咁啊南昌都600萬，不過南昌人多係因為有遊客嘅啫，我哋去嗰啲遊客區咁解。哇！咁啊，仲有咧呢度咧係好多讀書人嘅出咗啊，唐宋到明清啊，出咗科舉進士3000幾人啊嚇，即係出現過咧叫隔河兩宰相、5里3狀元咁勁嘅喎。咁啊有啲咩名人咧？唐宋8大家之一嘅歐陽修啊，民族英雄文天祥係啊，姓歐陽嘅，呢度好多。文天祥咁啊，後邊嗰啲唔讀啦嚇，仲有好多嘅其實係。哇！不過呢度全部執晒笠。真係我第一次見全部係啦嘅商場。咁樣嘅喎。係一個都冇喎，係咩事啊？哇！冇理由咁誇張。係咯，係咪佢有啲乜嘢問題咧？消防或者有啲咩產業唔過。係啊，就得海底撈喺度。淨係得海底撈咯。咁你如果係有問題，海底撈都唔開得噶咯。哇！嗱呢啲咁好似一夜之間疫情都未有咁樣走晒。我見到下邊有個人行啊，已經衝到63，其實都算 OK 化，其實可以80就走噶啦，唔需要一定係100噶嘛，係1樓先啦。我哋係負1嘅，睇下1樓有啲咩啦嚇。不過我覺得冇咯。我哋又嚟咗另外一個區域啦，見到係有人嘅。但係就所有餐廳都關了門啦嚇。同南昌真係。係啊。呢度。咁啊，首先咧，又同大家講下經濟數據啦。哇！呢度 GDP 3000係億，我哋去南昌係8000。咁啊，深圳、廣州，深圳係準備4萬億，廣州啊3萬1。咁啊，大家知道個體量係有幾大嘅差距㗎啦嚇。人口啊，其實又唔少喎，佢呢度都有400幾萬人常住人口㗎嚇。咁啊，26年上半年經濟數據1500幾咁啫，其實同之前差唔多啦。
可能係嗰啲萬達吸走啊，可能係咧。冇理由真係咁差嘅。係可能個咁巧，我哋嚟到呢度啫，但唔係先，我哋喺條路度開車都係，哇冇人嘅。冇車。係啊，呢度係一樓，行出去望兩眼啦，咁啊順便嚟到啦，又睇埋個樓價啦，因為等充電嘅其實冇乜嘢嘅。好先嗱，對面係有好多屋㗎嚇，咁呢個勁啊，一個法國嘅名叫楓丹白露，應該就係呢一個啦。咁就價錢係咁嘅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咧？我哋睇下冇咁光，67萬係嘛？6400蚊一平方米。老實講，如果係咁，我寧願係中山咯，貴過。咁梗係啊！大灣區。大灣區是但一個城市。是但一個城市都好因為啊佢。價錢係一樣嘅。嗯。甚至乎你可以買廣州邊皮啲嘅。係啊，增城啊，從化啦，好味。係啊。嗯。60幾萬就係咁啦。基本上都係60幾萬、50幾萬都有，都唔平嘅。人口流失勁啊！係啊，我覺得會係咯。最主要係人口流失。係啊，就算唔去廣東做工，唔去深圳，都去南昌啦，係咪先？係啊，揸的車嗱，譬如我係一個的車司機。如果係我不如去南昌嗰個。係嘛？又唔使話照顧老老嫩嫩啊。所以有呢啲虹吸效應。嗯。得咁平啊！20公寓嚟㗎，公寓嚟㗎，係咪？即係基本上都係呢個價嘅，我附近都係咁上下㗎啦嚇。啲落咗定論就6000幾蚊一方咯，係嘛？但係咧佢就單價就唔係好高，但係即係舊樓嗱40零萬咁樣樣，係咪？就算新都唔貴啊，都係6000零咁你。70幾萬呢啲就有物業嘅應該，我6層樓啫喎，我仲係有物業嘅，呢啲未必會有。啲咧一夜之間搬走晒所有嘢，好似疫情嗰陣咁啊！應該係萬達會多人啲嘅。呢啲商場佢可能運營得唔好，真係淨係得個海底撈，同埋有一兩家，係啊，就係咁噶嘛，係咪？新開嗰時，好多店開晒㗎嘛。係。好啦，唔好講咁多啦嚇，我哋去另外一個商場啊，去食商場菜啦。咁個叫咩名話？天虹係啊，好似深圳都有喎以前。定還是整個商場就嚟自深圳嘅，我都唔係好記。呢度啊多翻啲人，同埋啲屋係比較舊。先頭我哋睇話嗰啲10幾萬應該就係右邊啲屋嚟㗎啦，嚇。10幾20萬啦，即將轉左，算都還算可以咧，夠多。哇！先頭個商場真係刺激，真係見都未見過，真係未見過咁差嘅。係啦，佢應該係物業有糾紛嘅問題，我覺得係。我覺得係物業糾紛，冇理由全部走㗎嘛。冇錯。咁你生意唔好先至會有物業糾紛㗎嘛？好似以前有個商場就係，其實佢雖然有糾紛，但係佢生意好，所以最尾都係有人接手嘅，就係領展接咗手啦。係啊。咁佢事實上真係生意好啊！喺廣州我講嘅係。根據你的駕駛習慣，佢係真係生意唔好先有糾紛嘅。但係佢底下寫招商嘅喎。係，永遠都要寫招商㗎啦。如果係有嗰種叫咩鬼嘢啊？即係拍賣啊，或者有嗰啲啊佢話唔可以招商㗎，唔可以招商㗎嘛，全部關晒㗎嘛。係。嗱呢度就旺啲係銀行啊、什麼行人啊都有，但係你話好旺啊，好似翻到去西華路咁嘅事不可能的嚇。唔可以咁比。嗰度咯嗱，天虹酒店。天虹酒店。係咪嗰度？唔係咯，不過仲有好多新項目啊，步步高。但係有冇南昌咁多旅遊資源咁多人去啊？向右前方行駛。嗰啲城市嘅旅遊資源。注意。喂，呢度係有共享電雞㗎嗱。即係充電嗰個好啊！呢度冇充電。係呢度啊，分分鐘冇充電位㗎。我哋嚟到都啱㗎啦，其實咁做又有洗手間，係嘛？呢度佢哋嘅旺區啊。係啊，第2大商場啦。最大商場。199一個月停車。哇！最大嘅商場啊！當地最大㗎，我就喺嗰個小紅書度食呢啲咪就係啦，揾啫嘛。
咁啊，又有海底撈。負二啦，停好冇啊？是但啦。負二啦。嚟咗商場聽到一個好熟悉嘅聲音就係叫號啊！嗱，睇下我哋未必會食呢一間，但係咧佢哋叫啊幾多號入座啦咁樣樣，呢啲講明啲商場係夠旺啊嘛。呢個係一人一煲，一煲仔菜，即係周圍行下先啊嚇，行下呢層先啦，到啲味好辣啊，好辣啊！哇！呢個好辣啊，聞到啲味，一個唔食得啊我哋。轉火鍋啊！喂，轉火鍋喎，呢啲唔辣喎可以，係嘛？轉火鍋係咁噶，佢係轉住你可以揀唔辣㗎，原來係。好雲南菜、辣麵，好有得揀啊！食下魚嘅，啊仲有佢哋中意食鴨頭㗎。長沙臭豆腐，咁啊再往前行咧就超市嚟㗎啦，有日式飯添喎，咁我試下咯，係啊，食日式飯啦。呢啲好講喎。係啊，飽就得㗎啦，最緊要。呢啲唔辣啊嘛。係，一定唔辣嗬。係咩咧？佢係嗰種咧叫個飯，然之後咧擺啲飯啊，佢師傅喺後邊煎嗰種嘅。我要呢個套餐，得唔得？呢個套餐好啊。呢個套餐好啊，又有。咩套餐啊？係睇埋啦，不如。肉餅啦，太肥膩唔好啊！牛當啦，牛當飯嘅蛋。牛當係嘛？仲有嘢飲添，9蚊9。飲啊！陣間再上去。陣間再買啊！嗬，係，仲有關東煮。咁樣嘅揀套餐，係啦。哇！呢度正喎。純牛肉餅呢個係嘛？我老婆就話要有菠蘿嘅，菠蘿都好新鮮。嗱有肉餅啦，嗱有咁多嘢食㗎嚇，即係個餐裏邊啊，咁啊31蚊㗎喎。見到唔辣嗰啲嘢話。係啊，唔辣啊得啦，嗱你揀喺度，我哋落好單啊，師傅仔喺度整咯。咁啊嗰個餐好似就我哋佢擺住喺度熱住嘅，係啊，起碼好睇先咯，同埋唔辣咯。唔辣啊！冇勇氣再去揀嗰啲辣嘅餐，嗰啲要準備下，因為等陣咧仲要開車，已經決定咗唔會喺度住一晚。今晚等陣直接去贛州，因為呢度仲係180幾公里就已經到我哋嗰個酒店㗎啦。咁都訂咗啦，都訂咗可以改，但係180幾公里，同埋嗰度個城市會大啲，多嘢行啲咁咯。咁啊，然之後聽日再算，因為今日係星期3晚，聽日星期4晚，咁喺贛州直接翻去廣州其實都得嘅，因為我試過啦嚇。咁啊去到清遠，停一停係啦。上次我都係咁樣去清遠啫嘛，係可以㗎。清遠食個雞煲，或者係蒸雞，即係桑拿雞咁就得㗎啦，係嘛？而家係1321，海面仲有好多醬汁㗎，山葵醬。蒜蓉、炸蒜蓉同埋潮汕辣醬啊！我哋開始見到潮汕啦，秘製醬油、甜辣醬都幾企理啊嚇，幾企理嘅。同先頭嗰個商場比呢度企理好多好多。咁頭先嗰個凌空我哋有冇？嗰個唔合理啊！嗰個係錯咗，肯定係有問題嘅。係有問題。如果唔係未知道咁嘅，係嘛？係嗰個。海底撈，我仲覺得個海底撈開住，你個餐就到咗，呢啲已經煎好，其實食得㗎啦。原來咧兩個餐都係有菠蘿㗎。老婆呢個係純牛肉，下邊有啲鹹酸，仲有個無菌蛋。哦，佢話呢個要拌米飯，同埋仲有個湯，啱食係嘛？啱食。咁啊嗰個扒咧就喺上邊煎緊咯，唔使㗎啦，食得㗎啦，係啊，嗰度係保溫嘅啫嘛，師傅廚師哥哥就喺度煎緊，就係嗰個咩日式咩大咩肉咩碗咩米嗰個啊，我唔記得個名啊嚇，唔係唔講啊，係唔記得㗎。喺廣州有2間分店嘅，都幾好喎。應該係免治肉嚟嘅，絕對對得起呢個價錢，係。仲有啲雜菜，
我第一次食係黃沙嗰間，當時人太多，你平時你睇唔到嘅。平時咧，我哋喺廣州係唔會睇到呢啲鋪頭嘅，係嘛？嗰啲檸檬茶、奶茶啊，以前喺廣州都係唔飲啊，都係出咗嚟遊玩。單你比較豬肉，比較出到嚟遊玩先至開始會啊，買杯蜜雪冰城咁啊飲下又幾好咁樣啊。今天有西蘭花嗎？啲山葵醬係嘅嚇。至於肉裏邊咧就咁嘅。咁啊，見到當地啲後生食得好開心嗰種。今日中午呢個雙人餐都係50幾蚊嘅，試下山葵醬會點？呢個係無菌蛋嚟嘅，哇個蛋黃幾黃。嗱件肉喺度加熱緊啊，飆緊煙啊，係嘛？你第一嚿？嗱你夾一嚿啊，我夾晒啦喎。夾。呢個牛肉嚟嘅，呢個。係啊。其實最初我係點呢個餐嘅。係啊。哇！好多芝士。咁攞埋。整得都幾好，即係佢純肉嘅，因為係冇揀錯喎又。係呢個冇揀錯。其實揀嚟呢度都啱，嗰度充唔到電，焗住我哋要落高速。咁落高速去嗰啲村嗰度充電咧，就不如嚟城市裏邊充電咁啊！揾咗個特斯拉嗰個冇，我以為嗰度好多人嘅。嗰個牛肉咧就多啲腥味，但係就唔係話腥到食唔到嗰種啊，幾好食啊！有肉味，佢唔係話攞啲，我最怕係點咧？佢落啲好多胡椒粉撈落啲肉嗰度，遮住嗰啲味，佢就冇嘅。因為你翻去係眼尾都唔會望多眼嘅呢啲店，梗係啦，眼尾都唔望多眼嘅。喺黃沙啊負一層嗰度啊，有一間，不過就唔係呢個牌子，唔係呢個牌子，但係其實個形式係一樣嘅。嗰張啱開啊，嗰啲阿爺啊帶個孫去食啊，幾多啊！咁後尾咧，嗰個正版就嚟咗啦。咁啊，嗰個未去過真係，又食飽飽啊！咁啊，試錯成本極低，同埋價錢好平咁啊！當然啦，亦都有觀眾話會唔會係老翻咁？其實都又唔能夠咁講嘅，因為煎件扒咁樣擺去食係嘛？係，而且兩個人使50幾銀嘅喎，都係啊！試錯成本低，如果你食嗰啲辣嘅，唔係唔好食，好似嗰啲咁樣轉火鍋咁，到時候又飽晒唔掂咁啊！而家我哋買杯檸檬茶，咁啊再行下超市，咁就再繼續後邊嘅行程。呢個珍珠奶茶。珍珠奶茶你飲？飲嘅咩？你咪試下咯，我唔知啊，我未飲過㗎。佢係點緊珍珠奶茶？開會咯！一杯珍珠奶茶，一個檸檬水，8蚊8，唔知點計啊！我唔想知啊，俾錢啊！我哋而家攞檸檬茶。先頭嗰間咧，轉火鍋我唔識，我反而就會呢間咯。係啊，你叫佢唔辣啫嘛，佢係有得揀唔辣㗎，我睇見。啲小朋友啊，中意食轉火鍋咯。阿媽見到啲小朋友咁樣食得多，佢又會中意啊。但係以前呢個係唔係做轉火鍋㗎喎，都係一個字平啊，最緊要。我哋就喺呢邊上樓上去攞檸檬茶。係啊，佢啲設計好似天環咁嘅下沉式嘅。係啊。但唔知點解仲變。肯定有糾紛啫，我覺得係啦。呢啲就好商場啦，係咪？呢啲就即係好旺嘅商場啦。啲燈又開齊，同先頭嗰個比爭好遠。啱先嗰個唔係龍嘅，全部關晒。商場嗰幾個幾好，有開放嘅。大牌子啊嘛，天虹。佢應該就係嗰個賣開心果嗰個天虹嚟㗎噃。係啊，跟住佢嗰個門口係有嗰個彩虹㗎嘛？咩啊？哦，咁快就賣呢啲㗎啦！哎呀，啲小朋友喺度跳啊，放電啦！不過上邊仲有餐廳嘅，我哋都唔上去啦。金鋪方面咧就有周大福，
咁都 OK 啊。後邊係名創優品，哦，中間佢仲要咁樣啊，佢可以做得到咧，有陽光入到去個商場中間啊，係咪？咁咪幾好咯。咧喺呢度啊，吉安呢度咧，亦都會有個夜市，個名係好出名嘅，個個香港觀眾應該都聽過不少嘅，就叫銅鑼灣廣場。係啊，係真嘅，就叫銅鑼灣廣場啊，冇錯。咁就喺呢度行出去嘅啫，因為我之後睇社交媒體睇到嘅銅鑼灣廣場一模一樣，哦，69蚊自助。我原先係諗去食呢個嘅都。係嘛？係啊。其實都可以嘅。可以㗎。係啊，真係幾好。因為我睇佢嗰時就睇到呢一個，即係食烤肉嘅有啲。咁啊，一路落到去，都見有嗰啲咪試下。係。咁嗰個都好，嗰個都好。係。應該喺呢度行出去，係喺外邊，好多嚇。有麥當勞，前邊仲有摩天輪。感覺有少少似金沙洲。係啊，係啦，冇錯，冇咁多人，係啊，就係嗰種感覺啦，冇錯。咁我哋去攞個檸檬茶飲下先，係啊，又係咁樣嗰啲公寓咯嚇。檸檬水，即係就要個珍珠奶茶，係心血來潮。啊嗱，有個彩虹咁啊，嗰個天虹嗰兩個字嗰度，係就係賣嗰個開心果嗰個咯。過對面行下，咗另外一個區域，呢度都冷氣幾夠，係咪？冷氣幾夠，係啊，算係咁嘅。咁暴曬啊！如果你冇冷氣嘅話咧，咁我個商場唔使要。哇！呢個小朋友犀利喎！哇！我真係唔夠膽，真係犀利。轉入嚟買啲水果都好幾日未食過。我早幾日食過西瓜，係咁啊，但係切嗰種嘅。呢種我哋買啲唔係切㗎啦，乜都得㗎，冇所謂。係切開咗咁都得㗎，或者乜個桔啊咁，但係嗰啲冬天先至有。西瓜就係而家比較多嘅水果，又有小朋友走失咗。揾到啦噃，喂呢啲平喎，6蚊9，唔算貴。啲提子啊，遼寧巨峰葡萄嗰個9蚊9。